好 B6 計下數啦。咁啊有堆嘅月份啦，咁啊對應住一啲嘅數字嚟嘅。咁嗰啲數字嘅 unemployment rate 啦，係乜都唔重要啦嚇。咁佢叫你計呢兩樣嘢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叫做 mean 啦。mean 咧就係平均數。咁啊平均數好簡單啦。咁啊將啲嘢加埋2.8加2.9再加3.0再加3.1再加3.0再加3.2，即係呢一紮嘢加晒佢。咁除翻有幾多個月份？你除好又得，或者分數線都得，冇乜所謂。咁啊，撳一撳個括號先，2.8加2.9加3加3.1加3加3.2，咁啊計出嚟咧18嚟嘅喎。咁啊除翻個6，就3啦。咁所以咧呢個 mean 咧就等於3啦。咁咧記得個 mean 咧係有呢個嘅符號嘅 ，x 頭上面有一橫。好啦 B 啦，咁啊叫你計 SD 喎。咁 SD 咧呢個咩嚟嘅咧？咁啊標準差啦，標準差。咁啊標準差咧個計法係乜嘢咧？首先你要有個平均數嘅，咁咧所以 Part A 咧其實佢都問咗啦，咁即係其實有噶啦。咁跟住 Part B 係做啲乜嘢咧？Part B 咧其實就係我哋要將每一粒數就減個平均數先。嗱，咁而家咧就減俾你睇。嗱，我將每一粒數做綠色啦，平均數做藍色啦嚇。咁咧你就2.8減3啦，2.9減3啦，3.0即係3啦嚇，減3啦，3.1再減3，3.0又減3。咁跟住咧就仲有一個嘅3.2都要再減3。係啦，咁咧就普通嗰啲數字咧，可以用綠色啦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平均數就用藍色啦。嗱，好啦，每嚿數減平均數之後點樣做咧？括號二次，括號二次，括號二次，咁啊全部都係咁樣做。好啦，將呢堆咁嘅嘢全部加晒，除翻有幾多個數？咁而家有6個啊嘛，除6啦，呢個係 n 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開方啦。咁啊照撳嘅啫，2.8減3就負0.2啦，記得成個括住二次。咁啊再加啦，負0.1二次，再加0嘅二次，再加0.1二次，再加0嘅二次，再加0.2嘅二次。咁啊除6啦，開方啦。咁所以嗱，0.2嘅二次咧，咁啊撳一撳機啦，就0.04，再加0.01。咁啊0嘅二次就0啦，唔寫啦。咁啊再加0.01啦，再加0.04。咁即係講緊呢嚿、呢嚿、呢嚿同埋呢嚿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除翻個6啦，再開方。咁啊，直接撳機啦嚇，咁你記得撳咗個份數之後咧，成個將個開方啊嚇。咁啊0.04加0.01，再加0.01，再加0.04，係嘛？咁啊除翻6啦，再開方啦。咁咧就0.1290嘟嘟嘟嘅。咁題目冇講幾多個小數位啊，咁啊俾2個啦。第二個係2，咁啊第三個咧就9喎，咁所以要進位啦。變咗0.13，